樹啊？冇幾多樹頭嘅，有啲木屋搭咗喺度嘅。木屋㗎，仲有啲木屋喺度啊！嗰啲人住木屋㗎，啲 squatter 拆晒啦。後尾曬住晒政府，完全冇咁多樹㗎，有啲黃菊㗎咁喺度。呢啲樓冇㗎，梗冇啦呢啲。但係啲樓咧就拆晒啲舊嗰啲咧7層大廈，就轉晒呢啲，而家好靚喎而家。啊，真係好靚！呢個未起啊，有啲石硤尾街市都仲未起啊。係啊係啊。咁而家呢度呢啲係咩街嚟嘅？呢度大埔道咯。呢個大埔石硤尾街下低咪教堂。如果呢度大埔道，即係我以前住呢度。係啦，你住嗰度啦，冇錯啦。係啦，你黃竹街上面嗰度啦。就係呢度啊。係啦係啦係啦。哦。啊，譚校長你做晒晒啊！好，你走啦，你走啦，你好多嘢做啊！唔阻你啊！喂，拜拜啦嚇！好，我哋會出去。好。你用完呢牌咧，即係翻去校務處咧。得啦，好。呢個兩位啱喎，真係呢度係住嗰度喎。